9.9一隻脆皮燒乳鴿，唔使20蚊就可以喺酒樓叫到一碟小菜。東星斑、波士頓龍蝦都係200蚊有找。邊間酒樓有啲咁筍嘅嘢？而家即刻話你知。而家喺香港，10蚊到底可以做到啲乜？可能你想買個麵包或者買支汽水都難。但如果同你講，而家竟然可以用10蚊有找，9.9嘅震撼價就俾你食到皮脆肉嫩嘅手把乳鴿，你信唔信？今日帶大家去呢間酒樓，除咗乳鴿平到好誇張之外，就連其他海鮮、大廚即炒嘅菜式，甚至係外賣兩餸飯都一樣咁抵食。而家即刻帶大家去睇下。今日我哋嚟到朗屏商場嘅稻香超級魚港，就係為咗呢隻絕味手把乳鴿。晚市5點鐘至8點半供應，真係9.9一隻，平到震。不過要記住，呢個優惠要2位起先可以享用，每位可以叫一隻，原價每隻要48蚊㗎。而家帶大家入到廚房，睇下師傅落鑊油炸乳鴿嘅火候控制得啱啱好。再睇下呢隻9.9乳鴿上台嘅賣相，真係冇得頂。外皮炸到金黃色，望落去油亮光澤，勁吸引。單係睇到呢個薄脆嘅外皮，就知道大廚功力深厚，簡直係視覺同味覺嘅雙重享受。唔好以為得乳鴿先抵食，呢度嘅晚市推廣海鮮都係驚喜價。好似呢條金腿蓉雞油蒸紅東星斑，喺出面食隨時幾嚿水，但係呢度188蚊就有一條。條魚蒸熟之後，大廚會淋上滾油同埋呢個特製雞油，魚嘅鮮味即刻提升幾個檔次。仲有呢個賣相極吸引嘅香草卡邦尼焗波士頓龍蝦配稻庭烏冬，都係200蚊有找。龍蝦肉厚實彈牙，啲烏冬吸飽晒卡邦尼芝士香草汁，正啊！包括啱啱介紹呢2款，總共有4款都係做緊驚喜價。只要嗌咗啱啱上邊4款菜式任何一款，就可以用19.8加配1款小菜，總共有8款俾你揀。我哋今日點咗鐵板鮮菠蘿牛仔粒，睇下師傅喺鐵板淋汁，喳喳聲冒晒煙嘅樣，真係隔住個芒都聞到香氣啊！食完重口味嘢，梗係叫呢個勝瓜魚腐煮吊桶，平衡下口味就最啱。大廚由滾湯、落料同埋上菜一氣呵成，確保每隻吊桶都咁爽脆。19.8呢個價錢真係冇得輸。識食兩餸飯，梗係要食酒樓嘅出品，鑊氣都唔同。除咗晚市堂食之外，呢間酒樓落一層就開咗一個兩餸飯售賣區，兩餸飯都係38蚊起，分2個時段供應，分別係朝早11點到晏晝2點半，買嚟做晏晝超方便。另一個時段係晏晝3點鐘至到夜晚7點半，收工經過買返屋企就最啱。咁啱撞見師傅整咕嚕肉，睇下師傅呢個火候同動作，每嚿肉都上晒色，真係酒樓大廚嘅功底。咕嚕肉上菜色澤勁靚，甜酸度亦都啱啱好。除咗咕嚕肉，現場仲有好多餸菜選擇，有勁香嘅蒜香骨、野味四季豆、炆到入晒味嘅冬菇。中意食肉嘅都可以揀呢個豆腐火腩同埋炆牛腩。蔬菜方面有西蘭花、椰菜花、西芹等等，咁多款選擇，日日食都唔怕悶。如果唔想要飯，大家可以叫淨餸都得㗎，叫4個餸都係140蚊，一家人食平均每個餸40蚊都唔使，肯定平過街市買餸。食完飯連碗都唔使洗，阿媽同埋老婆一定錫晒你。全港各區嘅稻香都有以上嘅優惠，想同屋企人或者朋友食餐好，今晚就嚟試試啦。最後記得幫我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 俾你班朋友同埋家人啦。我哋下條片見，拜拜。